集合蔡家權、李家馬、佛家長嘅蔡李佛，屬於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係由廣東新會人陳響喺1830年所創立嘅蔡李佛武館。洪聖蔡李佛喺香港至今得以盛行，或多或少都係因為一家姓潘嘅宗師。佢初初係潘迪體育會，係我爺個名噶嘛。咁我阿爺係有一班徒弟喺廣州嗰陣時走日本仔咧，走難走落嚟，成班徒弟走晒落嚟香港，咪聚埋一齊喺一個陌生嘅地方，而大家係咁親密嘅關係，大家自然一定關係好咁啊。不如搞個潘迪體育會啦，咁樣咁啊搞咗個潘迪體育會。潘城體育會成立咧，就比潘迪體育會係遲咗一段時間嘅。我哋嚟嗰陣時咧，先成立咧就潘迪體育會，就由我最大個阿哥咧就申請不牟利嘅體育會嚟。咁啊成立咗體育會之後咧，咁就我哋用潘迪體育會嗰個名稱潘城咧，同埋我爸爸潘迪咧，就喺深水埗嗰啲天台度教蔡李佛。9層樓梯，一個天台，一個深水埗嘅單位，刻錄咗香港弘揚蔡李佛嘅歷史足跡，亦充滿咗3代人嘅汗水。由潘迪體育會走到蔡李佛潘城國術會，潘城宗師可謂居功至偉。轉正嘅時候，應該我上去嗰段時間都有40-50人，我哋坐晒喺蘭河邊嗰度，逐個出去玩嘢。以前嚟講係冇乜嘅其他生活嘅娛樂㗎嘛，中意就係玩功夫，所以以前早30幾40年前嘅國術咧就比較興啲嘅。潘城1927年生於廣州，係蔡李佛宗師潘迪嘅第6子。從小跟隨父親習武，可惜好景不常。1938年日寇侵華，令一家各散東西。抗戰8年間，潘城孤身喺第4戰區廣西綏靖公署電報組工作。抗戰8年嘅期間裏邊咧，我哋都分開咗。潘城係走去無線電收發嗰啲咁嘅信號兵，我就自己出去做賣報紙咯。12歲、11歲揾食咯，咁所以分開咗，都係為兩餐。直至到1945年和平後啦，咁我哋翻廣州市啦，團聚翻啦，咁啊開翻潘迪蔡李佛拳嘅教拳啦，咁啊一路增加到喺廣州市有8個分部，都係潘迪教蔡李佛嘅，咁啊由啲大師兄咧做助教嘅。咁嗰陣時咧，我哋先至開始話日日要練拳，因為你話如果唔練拳咧，就俾人睇少啊。點解咧？老豆係潘迪，你蔡李佛都玩得唔好嘅，實俾人柴台啦！你老豆咁叻，你啲仔女又個個都冇用。咁所以咧，潘城同埋我咧就最長時間啦，連禮拜都冇得休息嘅。禮拜1至禮拜日都晚去練拳。當時啊個花名咧，去學拳都叫做食夜粥，做兄弟嘅嘢。我哋啲家長教有今生嘅，冇來世做兄弟一定係幫忙㗎。1945年和平之後咧，都係由潘城養家。咁我都好感謝大佬咁樣支持屋企。戰後潘氏一家共慶團圓，為咗糊口，潘城日間工作，夜晚習武，直至1947年舉家從廣州遷往香港，喺香港落地生根。
1947年咧就同埋哥哥咧同埋爸爸咧就離開廣州，就嚟香港。當日咧就離開廣州嗰個時間咧，啱啱咧就係海珠橋爆炸嗰陣時嗱。嗰陣時嚟香港咧就冇邊境之分嘅，又冇鐵絲網嘅，因為咧人生路不熟咧，都幾難揾嘢做嘅。咁但係好彩，我有個家姐咧就係同香港人結婚。咁就叫做都有個點，唔使話流離浪蕩，但都揾唔到嘢做。咁嗰陣時咧，如果以教功夫揾食咧，就養唔到家，唔好講話養唔到家，養唔到自己添，都幾難過㗎。嗰陣時我哋一班師兄弟落到嚟香港咧，都係多數做小販，咁咪好過周圍去求人，自己自食其力咁啊！蔡理佛潘城國術會雖然只係得一間，但潘城依然桃李滿門。由一班徒弟各自開設嘅蔡理佛武術會館，唔止分佈港九各地，徒弟徒孫華洋雜處，遠至歐美都有潘城膝下嘅精英團隊。我跟師傅就14歲跟佢學嘢，就去拜師。咁啊上嚟拜師咧，就係好簡單嘅儀式嘅，就買包糖啊，咁啊裝住香啊。因為我個親戚長輩咧就帶咗嚟跟阿潘城師傅咁學功夫啦，咁一學就係幾十年啦。我哋嗰陣時在師傅度咧係可以講呢一個禮拜咧上足5晚6晚嘅，差唔多可以講係每一日都見到面嘅。咁其實嗰個感受咧，嗰陣時可能發覺唔深啊，大家諗翻其實係好深嘅，即係都變咗好似成為我哋係好似佢屋企嘅份子咁啦。咁所以阿師傅喺我心目中咧，其實真係等於係另外一個父親咯。即係我哋一上嚟話，唔使嗌師傅啦，嗌成哥成嫂啦，佢唔會將個名分放得咁高，變咗我哋去做嘢之前咧，唔會將個名分擺喺前邊。因為我同師傅係乜嘢都傾得嘅，即係講後生咧，好英雄式嘅，即係所謂嚟出嚟搏。我師傅講過一句説話：有正當工作做就做翻正當工作，你唔好諗其他嘢。我教你哋啲嘢唔係叫你哋出嚟呢啲嘢，你唔好以為打得自己。過咗一段日子咧，大個啦，咁啊佢又教我哋做人嘅道理，就好曳嘅。我以前就俾佢慢慢教導我啊，我吸收好似佢好似我爸爸咁樣解釋俾我聽喺出邊啊啲風險啊，或者你喺出邊對人對事要好啲啊，咁你出嚟做嘢咧先有人欣賞你啊。I'm lucky to be able to meet Sikon in 2007. It was my first time I met him personally. I know he has the wisdom. He was the truly master, and I consider him the truly master. He became to be like my dad, like my granddaddy, for all the things that he teach me in the last 7 years. He respects everybody. He showed me how to pass my weakness, because not only in the technical side, not only in the Kung Fu side, he showed me how to correct, how to improve, but also when I used to come here, I asked him a lot of questions about life, about drugs, about war, about family, about how to be married, and he answered all my questions. Not only life, but also only the real traditional Kung Fu. 我同佢去旅遊好多次，去內地、去外國，同埋一個房，我同佢住埋一個房。佢5點鐘起身嚟練功夫㗎啦，咁佢就細細聲唔出聲咁喺度練功夫。潘城師傅佢嗰個對蔡理佛嘅造詣咧，已經係到化境嘅已經。所以佢考條禪咧，成日都講嘅就係手起風擺柳，腳踏似浮雲。呢兩句嘅對聯咧，係喺即係好出名嘅蔡理佛館係有嘅。但係我到目前嚟講，係喺全世界嘅武術界人士咧，係做到呢個境界咧，我係覺得佢係唯一一個人做得到。我發覺佢最敬佩佢咧，佢睇嘢咧，即係唔會話睇目前，佢睇遠景嘅。咁佢淨講佢話美國嘅發展蔡理佛咧，發展功夫咧，比其實香港仲大，因為佢地方大啊嘛，人口又多啊嘛，所以咧佢就好鼓勵我去即係將佢發揚光大。咁佢個人咧就非常之慈祥啦，同埋對所有嘅後輩都係提攜，就唔會話有乜嘢嘅保留。好似去到我武館喺三藩市嘅武館咁計啊，
佢教我啲細路仔，唔好話4歲5歲，佢一樣去調教。佢係冇架子嘅，同埋係好玩得嘅。即係我同佢關係咧，真係比我同我父母咧更加朋友嘅關係咯。佢又會問下我啲即係新事物啊，例如可能 iPhone 啊、上網啊，佢都會有興趣接觸。佢係一個比較好奇心強嘅人嚟嘅。其實我咧開始學蔡李佛都比較遲嘅，但係我都好慶幸呢10年裏邊都跟到我阿公學蔡李佛啊。佢見到你錯咧，好多時都唔會話你，直到可能有一日無意間食完一個午飯之後，我發覺你嗰度幾下唔係咁好，但係嗰度可能隔咗幾年嘅。佢講嘢唔多，但係佢講嘢會令你記得深入咯。佢真係好全心去教嘢嘅。我哋冇交學費咧，佢都話你冇錢交學費咧，你都上嚟玩嘢啦。そうですね。憲法はもちろんのこと、人間としてすごくいろんなことを学びました。人に対しての愛情、自分を犠牲にしてまで人を助けるという大乗の心ね。仏教で言うと大乗の心です。因為跟咗師傅咁多年咧，其實睇到其實師傅都頗辛苦嘅，都知道佢有幾個仔女，有成5個仔女，咁變咗其實即係你知生活嘅壓力都好大咁。我而家感覺佢好辛苦，但喺嗰個階段其實諗翻咧，佢係從來冇怨過。I learned to be patient, to be a fighter, to always look to do the best things. We never talk about religion, but I know he respects the faith of the people. So he showed me that having faith is important. That is what I get from him. 潘成師傅亦熱心參與各地嘅武林盛事，好似喺1973至1983年間，就帶領門徒到海外多個地方參與比賽，戰績輝煌，將蔡李佛更加弘揚海外啦。喺82年同埋83年咧，我哋去台灣比賽咧，相似嘅日子咧就會更加多咗。比賽嗰時佢唔會話不停咁講嘢啊，喺場裏頭提場啊，即係同我哋講唔好睇嗰個輸贏太過緊要啦，即係嗌我哋即係盡咗自己嘅努力嚟去比賽，即係輸咗嚟計嘅咧，其實一輸咗就個人即刻係冇咁開心噶啦。師傅亦都會提醒翻我哋咯。咁你今次比賽唔係最後一次啊嘛，聽到師傅咁樣，即係變咗冇咗個怪責嘅心咧，咁我哋都嗰個心嘅回復都好快啊。因為當時咧，我哋喺上面咧有間中打下搏擊嘅，咁啊師傅睇見我可能有啲潛質啦，咁佢問我參唔參加，嗰時喺吉隆坡打嘅，咁我參加啦咁樣去。啊，講起比賽啊，又會諗起我阿成嫂啊，即係師母啊。佢煲參湯俾我飲嘅，咁咧我日日喺度瞓嘅，喺9樓瞓嘅，晚朝頭早咧就喺度瞓，就6點幾啊去跑步，咁啊去之前成嫂啊，唔夠氣啊，整啲參湯俾我飲先，我第一次飲佢，係我第一個飲佢啲。成功背後有一位不可不提嘅女士，佢就係太太黎嫻嬌。1958年，潘成同黎嫻嬌結婚，兩個人生咗5個仔女，由一家7口走到3代同堂，走過高山，越過低谷，甘苦與共，一家人可以話係所有後輩嘅榜樣。我爸爸同我媽相識嘅過程就唔係直接去識嘅，就係我阿叔嘅女朋友係我阿媽嘅姊妹，咁係介紹我阿媽俾我爸爸識咯。咁我爸爸咧就好識氹人噶嘛，好識呢啲嘢噶嘛，咁我阿媽咪俾佢氹咗。我爸爸媽媽嘅關係，如果以前嗰啲夫婦相處都係咁樣噶啦，正常。即係有乜人唔啱就會鬧咗出嚟啊，但係有咩好嗰時又會兩好好啊咁樣樣咯。佢唔係以教拳為生嘅，因為佢係冇收學費嘅。佢哋結婚時咧，有我爸爸做過製衣啦，咁跟住又做過小販啦，咁後尾跟住我媽就攞啲衫翻嚟車製衣嗰啲咁樣，我爸爸就教拳啦。咁但係因為都係唔夠生活費噶嘛，咁後期咧就再做翻小販啦。
咁去維持我哋嘅生活嘅。所以我爸爸唔係話咁去好努力咁要我哋去以教拳去為一個事業嘅，因為佢知道揾唔到食㗎嘛。我爸爸係冇話你係仔女我要嚴啲或者鬆啲，冇嘅，完全係一視同仁嘅。佢就算對仔女都係嘅，譬如佢又唔會話因為仔又錫多啲，女又錫少啲，冇，完全冇。我爸爸真係冇呢一樣嘢。細細個嗰時嘅生活都係都係正常以前嘅年代嗰啲細路仔嘅生活。咁我哋嗰時咧，隔離左右都好多小朋友一齊住嘅，一家都有幾口噶嘛。咁啲細路仔咧成日都一齊玩啊，咁走上天馬玩出會啊、賀誕啊、天后誕啊，或者我爺嘅忌係每一年都會出獅舞獅噶嘛，係好大嘅慶典嚟嘅，擺幾十圍酒咁啊，最中意係嗰啲咯。你話如果真係好深刻嘅咧，就嗱細個嗰時朝朝請我哋翻學咯。咁我人係比較緊張嘅，見到個鐘我夠鐘啊，爸爸你仲唔快啲開車？咁佢就好他條啊，使咩咁急？咁啊試過係有一次咧，我記得同佢搭船翻鄉下，咁個跳板嗰時咧，因為我哋嗰班唔會話咁親密，會你拖我拖你噶嘛。咁個跳板嗰時佢自然捉住我，佢話你小心啲啊，唔係跌咗你落去啊咁樣捉咗我，係好深刻啊呢個印象。事隔60載。女兒已經唔係昔日需要自己緊握雙手去提點嘅小女孩，變成可以照顧返自己嘅好媽媽。自從成嫂黎嫻嬌過身之後，潘成師傅嘅身體狀況亦都越嚟越差。但係即使患病在身，潘成依然深愛成嫂，心繫蔡李佛。如果佢聽起上嚟，我就會覺得我好煩啊！我話你做咩食咁少嘢啊？我話你係咪唔舒服啊？係咪點樣？咁佢唔講噶嘛，冇嘢啊，冇嘢啊咁樣嘅。咁但係喺細微動作裏面就知道佢真係有事咯。咁啊，譬如原來開始發燒啊，或者開始有啲尿道炎啊，其他嗰啲感冒啊，咁類似嗰啲咯，咪同佢睇醫生。佢係2013年1月尾走嘅，我媽即係唔喺度嘅。初初我爸爸個反應咧就冇乜嘢嘅，好平淡啊！即係喺醫院翻咗嚟之後都唔表現出嚟啦，就同啲師弟去，即係嗰啲徒弟去飲下咖啡咁樣，即係生活照常嘅。反為我哋嗰陣時就好驚佢有唔開心啊，但係佢表現出嚟冇嘅。咁但係到最近佢今次佢走咗之後咧，我揾佢，因為我要執嗰啲遺物啦。咁佢揾佢個銀包，見到銀包有我媽張相喺度咯，呢啲係估唔到咯。佢成日講咧，功夫係冇秘訣。好多人講到功夫又話點秘笈嘅，佢話功夫完全冇秘訣，係爭住你點練嘅。所以佢到一路有病，佢都係練緊功夫。佢喺醫院嗰陣時咁計啊，我真係探佢係過身之前幾日，咁佢仲教緊我點樣練咩拳，仲教緊我點樣做咩藥。有一次即係做咗手術之後咧，佢話我嘅睇法咧，希望即係復原翻咧，我一定翻嚟表演。所以佢即係話你可以睇得到佢嘅對功夫嘅熱愛去到邊個程度。做完手術之後，佢就係自己同自己講，唔知同我講定同自己講啦。佢話希望多5年咯，多5年時間去可以做到佢自己想做嘅嘢咁樣。呢種心情咧就好矛盾，唔識講出嚟。嗰個矛盾嘅心情唔識講出嚟。好慶幸又一種佢喺冇痛苦之中而走咗去嗰種心情，但係又唔捨得佢走嗰種心情，就變咗係一種好矛盾嘅一種心情喺度。まだ、
はっきりと自覚ができませんが、でも以前より先生を近くに感じることができます。すぐそばに先生がいてくれるような気持ちになって、とても先生に包まれているような気持ちになります。でもやはり先生の亡骸を見るととても悲しいです。佢走咗大概1個月啦。走之後有咩最大唔同咧？就係以前咧，我同佢練習嘅時候咧，即係或者我練習啦，咁佢睇我練習咧，咁佢會俾一啲指導我嘅。我可以講咧，佢嘅角色咧係一個答案咯，好似你小學嘅時候計完一條數，而你冇得對答案嘅，你唔知自己啱定錯咯。嗰種感覺咧令到我好唔習慣。以前冇，而家有。以前細個真係唔識噶嘛，我覺得我爸爸喺我身邊，我潘成係一個普通個名啫嘛，因為可能我一路都擁有啊，咪唔覺得珍惜咯。但係當而家嚟講咧，知道佢其實喺國術上邊咧個修為真係好叻。回憶翻以前嗰啲細叔伯，即係佢啲師兄弟玩功夫咧，係冇一個夠佢玩得咁好，甚至冇。佢而家啲徒弟，我覺得都唔係好多個玩得到嘅神髓出嚟啊！咁而家就真係以佢為榮。我識諗嘅時間太遲啦。如果係早啲咧，我會學多啲佢啲嘢咯。同埋而家都唔知邊個可以學到，學唔到咧都又會知道佢自己有時到走咧，都係唔夠2年。其實開始病嗰時死，復節知道自己做手術係7月1號，咁佢都唔夠2年就走咗，咁咯。好掛住佢，真係好掛住佢。